我同阿傑偉嚟多鋪右邊。唔係阿仔話有你同我啲拍啦，由佢。唉，佢逼我打唔係我想打嘅。唉，佢逼我打咪打一局啊，話知。係咯。屌，佢逼我打一局咪打咯。係咯。嘉琪同我哋錄影嗬，同我哋錄影，阿仔逼我打嘛，咪打一局啊嘛。最後先啦，我同阿傑偉冇多次左邊啦。係啊，唔係我同阿仔打咗先，你同我錄影嚇。最後先啦。最後啊？壓足足場係而家最後冇乜精力啊！最後輪到你先啦，我同阿傑偉打右邊啊嘛。我打完就食晚飯㗎啦嚇。K 喎，3-5幾梗係好啲啦。係咁上下啦呢度。屌你3-0幾好啲。我上次同阿曾輝唔知見。因為3-0幾。我哋買咯，另外唔係我好多時間啊嘛，唔係我好多時間得我一個啫嘛，個禮拜。我哋大家先，喂！第三關睇你生死存。第三關去到幾多啊？通常咧，如果浸偉同阿邊個就過3000。金城江。嚇？金城江。係啦，應該係攞3100咯，嗰啲得嘅。好急，天晴好急呢個。屌 ，K 字啊，唔係又係4000幾㗎咋 ？K 字啊，唉。有。哦，冇啊。頂住啊！唉，生死存亡啊！終於有3000多冇啦，隔咗咁耐。你話知嘢鬼中咩？今次呢波好多，好過嘉琪咯。我破咗嘉琪啊！嘉琪4300，未有狀態。唔係6000難㗎呢波6000萬上都有5000幾嘅，5800啊，5800，係5800，我都話哇6000都嚟啊！哇高啊，接近6000啊！哇，同阿 Kobe 一樣啊！多一球有嘅啫。哇，多過阿 Kobe 啊！係啊。哦，跟住到阿嘉琪嚟唔嚟？喂，食咗啊，所以我食咗啊，佢實在係。